碧君老師初次見面嘅時候，佢正係趁小朋友午休嘅時間準備自己嘅午餐。What is this? I don't know what is this. What veggie, you know? It's the beef together with some tomato sauce, I think. 我就會坐喺度食嘢嘅，因為跟住咧我就會喺隔離嘅諾斯列度做堆 duty 啦。為咗節省拍攝時間，佢特意選擇靠近教室嘅地方就餐。個頭好高嘅佢坐喺小朋友嘅凳仔上，顯得有啲舒展唔開。通常老師會喺沙發食嘅，因為咧就唔使坐小朋友嘅台同埋凳啦，咁就會有翻大人嘅台凳坐。所以而家咁樣食好似好慘咁樣啦。老師通常有1個小時嘅午休時間。送埋小朋友放學，簡約傾咗2句，得翻15分鐘時間。仲要自己整埋啊，咁可能得翻10分鐘左右都係。林老師每日通常7點幾到學校，上晝係教學時間，下晝佢會處理包括文書、家長溝通、物料整理等等嘅班級事務。我嘅主要工作就係喺2歲班嘅小朋友做班主任啦。我哋2歲班有26個小朋友，咁有4位老師，有3位咧係華人老師，1位就外籍老師。班裡面嘅同小朋友互動咧就冇特別嘅分工嘅。咁但係如果你有文書上面咧，我哋就有分工嘅。即係譬如我哋會喺呢個星期邊個老師負責去觀察嗰個小朋友嘅學習行為啊，寫佢哋嘅簡介啊、學習表現啊咁樣咯。呢個幼稚園咧係主張小朋友透過環境學習啦。我哋 set 咗好課室嘅環境之後咧，佢哋就去唔同嘅角落去探索。有別於傳統嘅課室，以英文為溝通語言嘅耀中國際幼稚園，隨處可見中英雙語嘅標示，冇固定嘅台凳，更加似係一個開放嘅、隨時可以變動嘅遊樂空間。小朋友咧自己有一日就主動咧攞咗張凳嚟，咁樣排咗一條線。佢就話：我哋想嚟搭車啦。咁然後又有小朋友對地鐵好有興趣，咁我哋就將呢個環境咧就先設置咗佢平時車廂見到嘅嘢啊。咁老師仲會用我哋嘅喇叭啦去播放咧嗰啲鐵路嘅名啦。下一站堅尼地城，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我哋整咗嘅八達通啊，咁佢哋又可以模擬拍卡，亦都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學習邊一張先係佢哋要用到嘅八達通嚟㗎。例如小童八達通啊、長者八達通啊，咁佢哋有興趣，咁老師就會喺佢有興趣嘅時候先做一個介入，咁就變咗其實所有嘢都係小朋友做主導嘅。對於2歲嘅小朋友嚟講，唔係個個都有搭地鐵嘅經驗嘅，咁佢就多咗一個學校嘅經驗，又帶翻佢哋平時生活嗰度。咁或者啲小朋友或者生活好有豐富嘅生活經驗，佢哋又會將呢樣嘢帶翻嚟學校，感染其他小朋友一齊去擴展呢個方面嘅學習咯。除咗課室，幼稚園嘅物料間亦都係林老師工作經常要嚟嘅地方。小朋友發揮創造力所需要嘅原料都會收喺呢度。安全、環保、保留創造嘅空間，係老師選購原料嘅時候需要時刻思考嘅事。同埋再睇埋嗰個年齡嘅小朋友佢嗰個發展階段嘅需要，咁然後我哋就再諗提供邊一類型嘅物料俾佢，即係同一樣物料個小朋友可以有好多自己嘅 input， 佢哋自己去諗點樣玩，多過咧提供一啲物料咧係已經有固定嘅玩法啦，咁小朋友唔可以發揮佢哋嘅想像力咁樣咯。頭先我講小朋友就可能會需要探索一啲唔同嘅大自然嘅物料啦，所以都有訂咗有木棒啦、有木片啦，咁都係可以俾小朋友去做好多唔同嘅創作嘅，例如佢哋可以用啲陶泥啦，例如同佢哋玩啊，做一啲立體嘅創作啊咁樣咯。講到小朋友嘅創作，除咗動手圖畫、大聲表達之外，喊一定係佢哋同世界交流最常用嘅方式之一。作為2歲班小朋友嘅班主任，林老師有自己嘅一套應對方法。尤其是2歲小朋友啦，佢哋喊係好正常嘅，甚至佢哋發脾氣啊、唔識表達啊、掉嘢咧，都會係好正常嘅。我哋就會諗點解小朋友要喊咧，同埋佢哋喊表達啲咩咧？咁知道咗佢哋其實喊係因為唔開心，同埋佢哋要表達自己可能唔捨得爸爸媽媽嘅情緒，咁我哋會俾佢哋繼續喊嘅。係啦，即係俾佢知道，你喊係冇問題㗎，老師會陪住你。咁安撫咗個情緒之後，或者幫佢描述咗佢而家係咩心情而喊，咁佢都知道，我而家喊嘅原因係乜嘢。咁佢明白咗，佢 calm down咗之後咧，咁我嗰個時間應該唔會太長嘅。咁好快下一次到separation 嘅時候，佢哋就會少啲有喊嘅情況咯。
5年嘅幼兒教育經驗，讓林老師對自己嘅未來有更清晰嘅認識。回顧一路嘅成長，從讀心理學到做特殊教育機構嘅助教，再到研讀幼兒教育嘅碩士課程，林老師話：佢做幼教老師嘅初心從未改變。點解我會做幼稚園老師？係因為我覺得做幼稚園老師咧係可以接觸唔同嘅範疇嘅嘢。朋友問我：你係教咩科㗎？我會同佢講：我咩都教㗎。係我咩都會同小朋友一齊做。只要小朋友有興趣嘅話，我就會提供一啲相關嘅物料嚟同佢哋一齊去玩。唔係由你主導去提供我揾到呢啲資料啊，你睇啦，你去讀啦咁樣樣。然後同小朋友一齊由唔知探索到大家一齊揾到啲咩資料，一齊去了解咁樣樣咯。反而我哋學啲咩特別嘅嘢，就係我哋要學點樣小朋友引發佢哋嘅興趣，引導佢哋點樣可以學識我唔知道，但我可以由自己去揾答案，多過老師直接俾答案你咁樣咯。有時答案可以係一個數字、一串字母、一個動作，但無論對小朋友定係老師，人生嘅答案永遠冇咁簡單。對於點樣引導小朋友更加健康咁成長，林老師仲喺度不懈咁尋找緊佢自己嘅答案。因為我之前試過喺本地嘅幼稚園做過幼稚園老師啦，咁而家嚟到耀中國學校度做幼稚園老師啦，咁我都想學習多啲唔同嘅教學嘅理念同埋教學嘅一啲策略啦，睇下點樣去取到個平衡啊，或者係點樣先係對小朋友係最好嘅呢？同埋都好想透過自己了解更加多，成為一個專業嘅老師之後，可以俾可能社會啊、自己身邊朋友啊，都更加了解其實幼兒教育嘅老師喺度做緊啲咩，同埋呢個嘅職業其實都係好值得被尊重嘅一個行業嚟嘅。